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數學科 MC 解卷第四條嘅部分啦。有少少估佢唔到嘅，竟然喺2026年嘅 MC 裏邊咧係出現翻呢一類嘅簡易嘅送分題啊！即係我會形容係送分題，因為個難度的確唔高㗎吓。OK，嗱，今日題目好簡單嘅啫就係俾咗個有帶住一啲嘅小數位嘅一個數值我哋啦，230.04567嘅。然之後四個選項咧，分別就係叫我哋去寫入至唔同嘅位值嗱，睇下邊個先至係一個正確嘅寫入方法咁樣嘅。好啦，咁我先睇 A 嗰個答案先。A 個答案咧，佢就話啦，如果係將佢攞四個位嘅有效數字嘅話咧，答案就會係呢一個230.0喎。問我哋啱唔啱咁樣嘅？咁其實就啱咗啦，就係呢一個啦。答案就係 A 嘅。原因就係因為有效數字呢一樣嘢咧，就係左向右咁樣數嘅，所以呢個2咧就係第一個位有效數字，一二三四呢個位咧就係第四個有效數字啦。咁如果佢係第四個有效數字咧，我哋就睇後邊嗰個數會唔會能夠四捨五入到俾佢。咁所謂嘅四捨五入就係四或以下嗰啲寫入唔到噶嘛。咁呢個咪就係四咯，四係寫入唔到俾個零噶，零呢個位咧係進唔到位噶，所以就 keep 住係零得噶啦。答案自然就係230.0啦。OK，好啦，咁有啲同學咧可能會諗，喂230.0咧，咁如果我喺譬如話我喺卷一嗰度做佢叫我攞四個位嘅有效數字，咁230.0其實咪即係230個數值一樣噶嘛？咁我唔寫個點零得唔得咧？係唔得嘅，係唔得嘅。雖然230.0咧個點零係真係冇乜用嘅，以數值嚟講，因為230.0其實咪即係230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唔寫埋個點零出嚟嘅話咧，人哋係會以為你攞緊三個有效數字㗎。所以呢個點零咧，數值上係冇用啫，但係佢嗰個信息嗰個層面嚟講咧，其實佢唔係廢㗎，佢係有一個功能就係話緊俾人知你攞緊四個位嘅有效數字，而唔係三個位嘅有效數字㗎。所以呢一個位嘅點零係唔可以唔寫㗎。OK，好啦，anyway 啦，答案自然就係 A，一個都幾算係送分題嘅題目啊吓。OK，好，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